今集同大家分享一個日本料理啊，叫做魷魚刺身，係啦。如果要講下呢一隻魷魚嘅品種咧，叫做 Shiroica 白魷魚或者係劍仙烏賊。喺出邊食omakase啊，或者係出邊食日本料理要食到呢一隻魷魚咧，其實都唔平嘅，係啦。咁喺屋企整簡單得嚟又唔貴啊嘛。今條片個難度性咧就唔係真係好高嘅啫，我哋只係需要即係如果擺盤嘅話咧，少少嘅青檸啊或者檸檬啦。些少嘅大葉啦，你喺超市嗰啲City Super 買到噶啦，咁啊刨咗少少蘿蔔絲嘅。咁其實如果你乜嘢都唔用咧，淨係用檸檬或者係青檸做裝飾咧都可以嘅。OK， 咁嗱第一件事咧，我哋要先處理咗隻魷魚先啦。嗱，隻魷魚咧假如大家係同一般冰台嘅魷魚比較咧，嗱雖然真係好大分別啦，你會見到佢嗰個魷魚嘅身咧係特別鮮豔嘅。咁假如係你見到啲魷魚已經係甩晒色啊，好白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代表嗰隻魷魚嘅鮮度就已經係慢慢咁樣減退緊嘅，即係話佢能唔能夠做刺身咧，或者係佢個肉質好唔好食咧，都係好睇嗰個顏色去呈現俾你睇，究竟係佢嘅鮮度去到邊一度啊？又或者係當然啦，邊個海域都好緊要啦，係咪？好啦，我哋第一件事咧係要將個魷魚個頭同埋個身咧，我哋要分開咗佢先嘅，因為嗱點解要包住佢咧？其實就冇咩必要嘅，係啦，因為我剛才要影相啊、拍片嘅關係咧，咁我就想去衞生啲，係啦，嗱我哋欣賞下隻魷魚先，你會見到個魷魚啦，有一對好晶瑩剔透嘅眼睛啦，咁佢條觸鬚咧仍然仲係有啲黏力嘅。係因為今朝先上機，咁觸鬚嘅部分同埋頭嘅部分，我哋有少少唔同嘅處理步驟啊。嗱，假如隻魷魚係新鮮，鮮度係極高嘅話咧，你係揾隻手指掃過去嗱，其實都仲有嘅嗱。你見到我手指劃過去嘅時候咧，佢係會有少少變色嘅，係咁，同埋當係新鮮嘅時候，佢係透明啦，跟住你碌過去會有啲顏色走出嚟啦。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代表嗰個魷魚嘅鮮度究竟去到邊度？一般嚟講，我哋喺香港嘅街市冰台冇可能會揾到咁靚嘅魷魚噶啦，首先就係喺佢軟骨呢個位置啊，你要摸到好硬嘅，又唔好硬嘅，少少硬啦。咁咧就喺摸到軟骨呢個位置咧，就垂直開一刀。咁其實咧你只係會切開緊佢層表皮嘅啫。下一步咧就可以好輕易咧用個手指公將魷魚嘅頭或者大家所講嘅肉啦就沿住條軟骨咧就一路咧咁推出去嘅。咁嘅目的咧就係要將條軟骨咧脫離佢呢個魷魚嘅頭啊，或者叫做胴體啦。嗱，係咪好容易咧就可以將魷魚個軟骨咧就攞出嚟噶啦？你會見到佢有個乾啦，佢個乾唔足以整個醬出嚟去煮呢個魷魚嘅。呢隻魷魚咧，或者係呢種嘅白烏賊啊，或者係叫做係劍仙烏賊咧，主要就係食佢個肉嘅甜味。OK， 嗱好啦，我哋拆開咗之後咧，我哋爽手啲啦，唔好嘥時間啦。咁咧，我哋可以一嘢咧將佢個頭咧同個身咧直接咧係分開。我哋撳住個呢個位啦，一拉就可以將佢下邊觸鬚嘅位置同佢頭嘅位置咧，完全係分開咗噶啦。呢個就係佢嗰個脈袋啊，唔好整穿佢，即係整穿佢咧，你成隻手都係脈嚟噶啦。咁我哋轉頭先再處理佢。呢個時候咧，我哋先處理咗個魷魚個頭先。可以飲用嘅水係咪最好係凍嘅？咁呢個係真係凍嘅飲用水啦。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將個魷魚嘅頭咧就擺落去洗一洗先，洗一洗走佢，即係其實佢唔多唔少入邊都有少少墨，去即係好似嗰啲黑色嗰啲污糟嘢嚟洗走佢先。係啦，咁洗乾淨佢之後咧，先要再處理嘅。呢啲位置黐住呢啲可以將搣走，我哋唔會用嘅。我呢個手，因為係啲軟膜嚟，咁我啲手指公一剔，咁拉佢就走噶啦。留意翻佢後邊有兩隻耳嘅，兩隻耳一對耳嘅，呢個位置都要捽一捽佢，因為咧都會可能會有啲污糟嘢啊，咁黐住咗，我哋沖洗一下先。始終魷魚都係喺海入邊生活嘅生物嚟噶嘛，係咪？洗乾淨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拎翻出嚟啦。我哋先處理咗魷魚個頭先啊。咁其中一隻耳啦，我哋拎起佢啦，剔起佢啦。然之後咧，將佢平放喺砧板。撳住呢個位，咁我哋用個手指公咧，將佢個表皮同佢嘅魷魚嘅肉咧，就先分離咗先。咁起到一邊之後咧，剩餘個步驟就好容易噶啦，就拉走就會呈現咗一對嘅耳同埋佢嘅軟膜。OK， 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咁其實佢都會有少少硬嘅軟，即係比較硬嘅軟骨啦。咁我哋點樣處理佢咧？就係首先我哋可以摸到嘅，咁沿住呢個硬嘅軟骨咧。將條邊咧，我哋就切走佢。然之後呢個位置都係啦，有少少硬嘅軟骨咧，我哋切走佢。
順便咧可以收一收個形。然之後呢個位置咧，兩嚿你摸落去咧都係有啲軟骨嘅，咁我哋就要切走佢啦。咁啊，我哋可以平放砧板，將佢揾把刀啊，叫做輕輕片走個軟骨佢。直接係切走佢，改翻齊佢嘅。唯獨係個墩墩呢個位置咧，其實食得嘅。咁如果係想收得靚啲嘅話咧，有啲廚師咧都係會將呢個位置咧係切走佢嘅。其實食得嘅，不過轉頭我哋切出嚟做刺身咧係會唔靚，所以都切走佢啦。你假如想食嘅可以食咗佢嘅。咁然之後我哋基本魷魚嘅修改啊修改咗噶啦喎。幾好食啊！哇，好甜喎，唔點豉油話3片都好甜。嗱，好啦，先將魷魚嘅背面咧就印乾佢先，盡量印乾啲。跟住然之後咧就捽佢。咁你發現咧捽佢嘅時候咧，佢一陣衣咧就會俾你叫做捽起咗。用呢個方法咧，將魷魚嘅衣咧，內衣咧，即係內衣啊，內部嘅衣啊，就出去搣走佢。假如一張廚房紙唔夠嘅，咪用多張咯。假如個魷魚唔新鮮嘅話咧，佢層衣會好難捽，係啦，所以。唔新鮮嘅魷魚咧，就真係唔好做刺身啦。我寧願你芥花攞去煮咗佢咯。咁啊，將佢反轉係啦。咁嗱，外邊都係咁樣做法啦。我哋抹乾佢，咁啊確保咧係冇衣黐住嘅，係冇皮黐住嘅。嗱，咁我哋處理好之後咧，就擺埋一邊先。然之後到魷魚隻耳啦，咁佢有兩邊噶嘛，咁啊一樣我哋中間開一刀先。然之後咧喺硬骨呢個位置咧就切落去，又睇手啦，開一刀。就攝隻手指入去佢層衣嗰度，將佢嘅表皮咧就直接咧就撕走佢嘅。耳就容易搣啲，有啲師傅假如大家有啲幼嘅筷子，真係好幼尖嗰啲咧，你可以插落去挑佢都得嘅。好啦，然之後去到呢一邊都係一樣，我哋揾翻中間個軟骨出嚟先，切走佢。咁啊，直接咧就將層皮就搣走佢。其實第一塊搣得靚啲添啊，唔好講笑。然之後邊位呢個位置都有少少噶嘛，咁唔想捽咧，咁就用刀將佢呢個位啦，咁啊直接切走。OK 嗱，咁其實咧呢一塊耳仔咧又搞掂咗噶啦。嗱，我哋首先咧可以將個魷魚嘅麥袋咧一樣係用手指公將佢同個肝臟嘅部分咧就叫做輕輕分離咗佢。嗱，咁我哋就將個麥袋好完整咁樣拆出嚟啦。嗱，呢個時候掉咗佢啊，唔好沾污我哋嘅手。咁啊喺度直接切一刀落去啦。魷魚嘅觸鬚咧，我哋將佢用把刀刮一刮佢，清潔一下先。嗱，好多硬嘢俾你刮咗出嚟。好啦，然之後咧就將佢垂直切開。嗱，我哋將啲觸鬚咧就攤翻開先。咁我哋會見到佢魷魚眼你有兩邊噶嘛。咁咧就喺度咧，我哋就切一半落去，切開咗佢先。係啦，好硬嘅呢個位，就切開佢。咁假如大家係處理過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嘅熒光魷魚嘅話咧，你會知道佢呢度個魷魚嘅嘴巴嘅好硬嘅，係有啲牙咁嘅物體啦。呢個就係佢魷魚嘅嘴巴咧。我哋唔會食嘅，掉咗佢。OK， 呢個唔係大家平時食開串燒嗰啲墨魚嘴嚟嘅，唔係嗰回事嚟嘅。呢個位置佢有兩隻眼噶嘛，咁我哋就喺個水入邊咧，將個眼睛咧就攞出嚟。你唔需要揸爛佢嘅，其實你攞到出嚟，你將呢個位搣開咧，就可以將佢嘅眼睛咧就可以攞到出嚟噶啦。仲有粒眼珠添。OK， 咁我哋就拎走佢，唔要嘅。其實魷魚眼都會腥嘅。OK， 腥味嘅來源。咁咧就一樣啦，另外一邊都係咁樣做法。咁一樣啦，要翻啲凍水先啦。魷魚嘅觸鬚嘅部分咧，我都係建議拖水食，因為頭先我都強調過咧，魷魚嗰個觸鬚都唔係太過乾淨，所以我覺得我哋洗完乾淨之後咧，就輕輕拖水半熟嘅情況之下食咧，其實會衞生好多咯。魷魚嘅觸鬚有兩條特別長嘅呢個位置，咁咧我自己嘅做法咧，會將佢咧同魷魚正常嘅觸鬚咧個長度咧就改翻做差唔多嘅長度。係啦 ，OK， 咁然之後其他嘅部分咧，我哋就可以再開多一少少啦。咁咧，我哋就每兩條咁樣咧，就將佢分咗出嚟。OK， 嗱咁我哋就好快咧就改啲觸鬚出嚟噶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啲魷魚鬚咧就拖水。咁你放完落去拖水啦。咁你見到佢開始攣咧變色咧，就可以隨即咧就將佢隔翻起佢噶啦。唔好煮太耐，煮太耐好老嘅。我哋準備咗兜冰水啦，將佢哋全部放上去降溫。嗱，咁我哋降完溫之後咧，就可以拎翻出嚟咧，就擎翻水噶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考慮定我哋點樣擺盤啊，用咩碟啊咁樣啦。因為隻碟咧，我係室溫碟啊，所以我就暫時咧就揾啲食用冰咧，就將佢降溫先。係啦，咁我哋轉頭我倒咗佢就再抹翻乾佢啦。咁我哋首先要將個砧板咧就消一消毒，噴一噴佢，
抹一抹。咁今次我哋整2人份量咧，其實呢一塊魷魚就已經好大份㗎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將佢開一件先嘅。嗱，咁我就考慮下啦。咁啊，譬如1個2個，係啦 ，OK。咁我哋就呢度咧就切開佢。咁啊，呢個就可以將佢拎走佢啦。你真係想去屈得靚啲嘅話咧，就用把刀輕輕，唔好切斷佢喎。係咁依界一界法，你唔使好刻意一定要計條坑嘅，係咁依飛到都 OK 嘅啦。主要咧就係想方便我哋轉頭擺盤嘅時候咧，嗰個魷魚容易啲俾我哋屈到。咁啊，把刀夠長就得噶啦，唔使用切身刀嘅。嗱，類似就係界啲咁樣嘅花紋出嚟嘅。咁啊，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切絲噶啦，或者即係切條噶啦。咁我哋點樣切咧？咁我哋就可以咁樣啦，拉刀用個拉個刀尖嘅方法咧，就將個魷魚嘅肉咧就切出嚟。用個刀尖嘅做法咧就係可以令到個接觸面減少啦。咁就隨而咧就令到個魷魚冇咁容易俾我哋即係切到反咗啊！如果我哋成把刀咁切落去咧，咁嗰個接觸面太大啊，摩擦力都會好大。幾粗幾幼就自己隨意嘅啫，冇乜所謂嘅。咁當然唔好太粗啦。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刺身師傅啊，所以師傅見到啊唔好笑，但係都勉強叫做喺屋企做到嘅。OK 嗱，咁啊呢個時候咧，咁我哋處理咗魷魚個身啦。咁其實至於魷魚個耳朵嘅部分咧，咁呢個大家可以選擇去切絲，又真係切一件件都冇乜所謂，因為魷魚嗰隻翼咧，即係嗰隻耳咧，都比較薄身啲嘅，就嗰個要求咧就冇魷魚個頭咁講究嘅，咁樣啦，係啊，四方方咁樣，咁就咁啊捲出嚟都靚嘅。咁我就好簡單咁樣將2塊大葉咧就擺喺一對嘅蘿蔔絲後邊啦。我就選擇將個魷魚刺身咧就好似瀑布咁樣捲起，再搭多2層出嚟嘅。咁其實冇乜所謂嘅，大家用你喜歡嘅擺法就 OK 噶啦。嗱，魷魚耳咧我就將佢變咗做魷魚嘅花嘅嚇，咁啊迷你嘅好似花之戀咁樣啦。啲魷魚鬚咧我就將佢擎翻乾印翻乾之後咧，就將佢放喺前邊呢個位置。OK 嗱，咁樣擺些少嘅魷魚鬚嘅側間。咁如果你唔做凍食咧，你點豉油攞去火隻咧，其實都好好食嘅。嗱，我會覺得用青色去擺咧會靚啲，因為全部一體化嘅青色咧即係綠色咧去做結尾嘅。因為我覺得如果襯黃色咧，好似有少少夾硬加咗落去，咁我會覺得不如用青色去做即係成個即係擺盤嘅主題，其實都唔錯。因為反正我手頭上啲裝飾又唔係多，係咪？就俾翻些少嘅 wasabi， 冇錢買真嗰啲用超市嗰啲咧。咁其實就一啲都唔難做嘅，係啦。咁我今次嘅分享就差唔多。其實係咯，即係大家中意食魷魚就不妨試下啦。其實買一隻翻嚟都係講緊可能300蚊鬆啲，咁已經 OK 噶啦。係啊，即係你自己起碼安全食用，起碼新鮮，起碼可以刺新鮮啊嘛。總比喺街市即係揾冰台買翻嚟或者係養過嗰啲就點都有啲分別嘅。OK，我哋今次差唔多，我哋下次見，多謝收睇，拜拜。